如果你係打工仔，每個月都響荷包拎幾萬蚊出嚟交住房租，又冇同公司安排住房福利，咁你就益咗庫房啦。好多人一聽見公司幫我交租，就以為會交多啲稅，唔係一定嘅。喺香港，稅例入面有一種租金價值計算法，我哋簡稱為 RV， 係打工仔可以合法用嘅慳稅神技。今日用幾分鐘，我教你點樣利用呢個優惠，幫你慳翻一大筆稅。首先，你要搞清楚咩叫住房福利。稅局認可嘅主要有4種形式。第一，公司名義租房，租約寫公司名，公司直接交租俾業主。第二，租金退還，租約係你嘅名，你交咗租先，公司再補翻俾你。第三，公司提供住宿，公司直接提供宿舍、服務式住宅或者酒店房俾你住。第四，老闆自用，如果你自己開公司做老闆，呢招仲絕。可以由公司出面租樓俾董事住，只要安排合理，你個人嘅薪俸稅負擔有機會大幅下降。只要平衡到公司內部制度同利益，你報嘅收入加住房福利就唔係計你實收幾多錢，而係用 RV 去計算稅項。點解呢招咁勁？因為無論你住1萬蚊樓定5萬蚊豪宅，稅局通常只係計你薪酬嘅10%當做 RV。假設你年薪120萬，原本要報足120萬入息，但如果改為80萬薪酬加40萬租金退還，報稅時稅局只會將你嘅薪酬80萬當作入息，再加上按10%計算 RV， 即係8萬。最終應課稅入息等於薪酬80萬加 RV 8萬等於88萬。同樣攞120萬，一個要報足120萬，另一個只係報88萬，中間嗰32萬差額以稅率15%計，足足慳咗48000蚊稅。不過呢個肥豬肉唔係隨便食得落噶，稅局查得好嚴，有3個位一定要做足。第一，自己或者配偶唔可以係該租賃物業嘅登記業主。第二，你要交租約同租金收據俾公司留底。第三，租約必須合法有效，包括打厘印。同時公司要有清晰監管流程，如果冇呢啲證明，稅局會當係普通津貼，到時就要交足稅。最重要一點，住房福利必須事前寫入僱傭合約，唔可以無根無據咁突然間入賬。總結一句，住房福利其實係將收入結構重新組合。如果你係老闆，想幫自己慳埋一份，記得揾專業會計師詳細商量一下。下一集我哋講大家最頭痛嘅點樣減低預繳稅。如果呢條片幫到你守住荷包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、share 俾你啲交緊貴租嘅朋友。我哋下集見。